今日咧，我哋除咗簽 MOU 咧，我亦都會係帶你哋去睇下我哋啲 lab 啦，咁亦都可以俾你知道我哋嘅 facilities 啊。之後咧，咁跟住然後之後咧，其實係啦，多謝晒。我諗香港作為一個 education hub 咧，唔同嘅院校咧都真係各自有各自嘅發展同特色，但係其實我哋嗰個 synergy 咧可以令到呢樣嘢更加發展得好咯。咁今日我哋亦都有我哋 centre 嘅 researchers 喺度啦，我相信一定係有 common interest，咁可以 organize 一啲，咁以後你哋可以 form small group 啊。咁都希望我哋日後一齊joint project、joint authorship、joint grants 咁一齊去做多啲嘢。多謝晒，傅斌小姐。多謝。